位街坊、各位戰友、各位義工、各位同事、各位好朋友，慧瓊衷心感謝所有嘅朋友，你哋支持我，讓我能夠取得超過53000位市民嘅支持，能夠繼續喺議會為大家服務。呢段係非常艱難嘅時間，喺極端艱難嘅時候，大家依然係團結一致，奮勇係一齊達至呢個目的，實在係唔容易。我會記住大家對我同埋團隊嘅信任，以至係期許。過去大家話咗俾我聽好多嘅心聲，講咗好多社區嘅訴求，我一一都記在心上。我會整理好，然後咧同我團隊商量，喺未來化成我哋工作嘅行動。多謝你，再次衷心多謝所有嘅義工，你哋日以繼夜為我拉票。多謝所有嘅街坊，你哋投票，特別係多謝所有投票俾慧瓊團隊嘅朋友，讓我能夠留喺議會。多謝，多謝。